個係咪鏈頭啊？屋企有老婆可以買呢啲嘢嘅咩？會唔會係第二頭家啊？如果大家唔知呢個係咩咧，呢個係一個飛機杯嘅大品牌啊！呢個顏色會唔會係料嚟嘅咧？個紙巾就喺佢哋隔離啊，有啲特別嘅鋪排啊！哦，有貓10分，哇！佢間貓屋靚過我間貓屋2000倍喎！我嘅貓貧民窟一樣，有一個路飛 Gear 5怪獸 S 號。怪獸8號啊 ，OK 收到你。怪獸 S 號，怪獸 S 號呢兩個，我已經熱啦，我想除翻件衫啊，露晒底喎，俾人知道我係勁廢喎，勁多書喎，一定係學生。考試 good luck 啦，我只可以咁講啊。10 out of 10，因為佢冇房，所以我加100分。哇，片嚟喎，詩人，賭物詩人。OK。以下節目部分內容可能令人情緒不安，並涉及成人情節。有聲嚟㗎？唔係，我想問拍片嗰位師兄係咪都咗一聲啊？冇，係呢個係房咩？床位嚟嘅啫，扮咩房啊？有門就係房啦，公道有門就係房，張床係啱啱好 fit 到成間房啊！我覺得呢一個位係已經值得係俾10分啊！裝修師傅應該係諗過度過，係可以放到一張單人床先至咁整。我間房冇門，你有冇聽書㗎？你冇房啊？有門先有房啊？你仲以為自己有房？有啲膠袋咁樣咯。呢度有個 figure 喎，有冇人睇得出係咩 figure 啊？我知你哋有料㗎。雷姆，哇！你哋真係果然係高手。咩眼力大師真係唔夠你哋嚟，似係老婆。間房已經得咁少位㗎啦，都可以放個老婆喺度，一定係對佢好重要。都係未係好明白個背景聲係發生咩事咯。我只可以咁講。有啲不安嘅，嗰一個 fit 嗰個位嘅程度呢，我係俾10分。OK， 下一張，當年俾 friend 話係空間房。首先，點解有個衣衫不整嘅 figure 喺度呢？你都幾多老婆噶喎，兄弟？你有1個老婆、2個老婆、3個老婆、4個老婆、5個老婆、6個老婆、7個老婆、8個老婆、9個老婆、10個老婆。你係花心蘿蔔頭嚟噶噃？有支，咪先呢個顏色？呢個顏色會唔會係料嚟嘅呢？但冇理由會咁樣褻瀆自己老婆嘅。咁啊，呢度有一位老婆啦。咁啊，可能你坐低之後就會係。然之後先要對翻住自己個 mon 係咪？有個手掣喺台面啦，然後呢個疑似係 keyboard，又係麥記，今次冇加大，應該係貼地兄弟。天花甩皮幾好啊！佢個 YouTube feed 全部都係 VTuber 嚟嘅喎，呢棟樓應該係佢自己嘅喎。如果唔係佢唔會夠膽扭爆炸螺絲釘上天花板嘅喎，即係佢係有樓之人嚟嘅喎，應該 rich 嘅喎。但係佢都係選擇貼地嘅生活方式，佢係唔加大嘅。基於對你老婆們嘅尊重，10 out of 10。下一個，哇！第一次投稿，呢間係我間房，有電腦台開心仔，途中係我 step sister 同 step bro， 我係 mix， 多謝大哥。點解你要專登走出去 IKEA 度影相俾我呢？佢嗰時喺度飄啲派，幾好啊！又有手掣又成咁樣。喂，大佬啊，你 blur 咗呢度佢都好啊，仲要寫住31寸啊！你尊唔尊重啊？點撐啊？幫我同你兄弟姊妹們 say 一聲 hi 啦吓，0分啊！下個會有片，哇，好，10 out of 10 play 先，睇唔睇到？睇到，哇，頭都歪埋，喂。我好忙，呢個係邊個？喂，點樣啊，大佬啊！你想我條頸點啊？個大波妹 mousepad 係邊個咧？你有冇人識佢啊？羅伯子 ，OK。咁呢個係邊個啊？呢個裸男係邊個啊？做咩有個裸男喺佢個台面度嘅？佢 follow 啲咩咧？佢除咗煎皮之外，其他全部都係 VTuber， 好感動啊！睇下先，好多嘅 VTuber figure 啦，相信係。然後我覺得呢個係專登，你解釋下點解要將我放埋去個風扇度啊？點解要催我？有咒術迴戰呢個我識，呢個係咩啊？佢哋着得比較清涼喎吓。然後呢位係勁大張 poster 喎，唔係講笑。佢大過間房噶咯喎，張 poster cosplayer 嚟嘅。真㗎怪。呢個係咩啊？哇！好識喎！呢啲係我喺秋葉原度行過被貼姐拉走嘅地方。唔睇呢啲。嗰啲嚟嘅喎，個紙巾就喺佢哋隔離啊，有啲特別嘅鋪排啊，相信係拍攝分0分。齋講你間房嘅話都10分嘅，10分好。哇
啱先發現呢個直頭係冇着衫咁滯。哎呀，下位，映入眼簾嘅就係左上角呢一抽嘢，嗰個後現代 industrial 嗰個建築風格已經係轟落我個視網膜度，我走唔甩噶啦。呢一度就插得有啲多嘢咁啦，好似有啲危險。有個靚仔喺個 mon 度啦，唔錯。呢度係咪門啊？呢度係咪通往現實世界嘅門啊？咁道門咁細嘅，咁咪好大間房？除非你專登整到道門特別細，你要平時要烏低身先出到門口啊？廁所有獨立廁所 ？Oh my god！如果呢道門係2倍嘅話呢，成件事係合理好多噶。喺道門搞彎咗我個空間感啊！有啲咩呢？好多唔同嘅櫃仔啦，啲櫃呢咁細粒呢，其實係似係佢間屋好大。仲有喎，上面勁多收納空間喎，邊度？但係個奇怪嘅地方就係呢，已經有咁多嘅收納空間，但係都可以睇落咁亂。一定係我呢一啲懶得執嘢嘅人，有個好舊式嘅杯，同埋呢一個呢。呢一個咧係嗰啲阿伯嗰啲痰罐仔冚住個杯蓋嗰啲係咪啊？個 industrial 風嗰度建議搞佢，唔係會有 industrial accident。理得人哋嘅生活方式啫，人哋中意咁樣生活就咁樣生活。一包紙巾仔，唔知點解有包紙巾仔喺隻你面前啦。我喺屋企度我就唔會用呢一種紙包嘅紙巾嘅，可能係你行翻入屋嘅時候放低咗啦，唔清楚。就有2個耳機嘅座底，都睇得出都係有錢佬嚟㗎啦。你係漆黑中嘅螢火蟲，就算你係想點樣用呢一個 industrial 嘅風格去掩飾你有幾貼地都好，其實我都係睇得出暗啞底你都係一個有錢人嚟，睇落住得好舒服。10 out of 10，下個，哇，勁有錢 Small Way，呢一啲東西叫做 bear brick 啊，貴嘢嚟㗎。唔錯，膽大黨女主角。連招牌都未必，唔知點解睇漏咗啊！仲有啊，呢度，仲有2隻，仲有1隻。喂，咩事啊，兄弟？咩事啊？點上陰臭我？咩嚟㗎？點解你老婆會俾你放啲咁嘅嘢喺度㗎？同埋點解阿 Baby Yoda 戴住聖誕帽嘅？而家3月28號啦喎！哇，呢度有一大堆老婆，我係想象唔到嘅喎。呢度係咪露一點啊？喂，嗰個係咪鏈頭啊？屋企有老婆可以買呢啲嘢嘅咩？喂！你老婆知唔知道呢間房啊？其實會唔會係第2頭家啊？勉強合格，因為你陰臭我，只有5分，不能再多。下個有片，有貓10分。哇！喺牆上邊嘅吉他，哇！好多老婆喎！2025目標學魔術對貓表演。其實睇佢個樣都覺得佢似係中意睇魔術嘅貓。你係一個好人。第2，發明一樣冇用但係有趣嘅嘢。第3，買6合彩直到中2獎為止。第4，捱過今年。第4，放上第1先啦。古奇，幾勵志。有第2個位喎，懷疑係同女朋友或者男朋友一齊住嘅喎，又係嗰個空氣清新機喎。你隻貓都幾 fat 喎，哇！仲要最後開燈轟落我度咁串係咪？哇！佢間貓屋靚過我間貓屋2000倍喎，冇噶啦，10分，冇啊！我嘅貓貧民窟一樣，唔係講笑。OK， 下個，OK， 你有幾多個女朋友呢？老婆呢？1、2、3、4、5、6、7，唔數啦。後宮佳麗3000，你塊鏡上面都有個老婆。雷姆教，呢度有個呢個叫咩啊 ？Remy， 呢個係死啦，佢個名叫咩啊？西唔知咩西女人係，哇！嗰個簡約風啊，其實佢呢個係佢嘅電腦 mon， 然後佢係就咁瞓喺張床度用個電腦，有冷氣，但係個奇怪嘅位就係，我想問呢個窿係放咩嘅咧？你個冷氣喺呢一度。下個 Fat Fuck 嘅投稿，麻辣教師 GTO 有啲年資啊，老嘢啊，喂呢個。是咁的，如果大家唔知呢個係咩呢？呢個係一個飛機杯嘅大品牌啊，情趣用品，紙巾盒嚟嘅，紙巾盒嚟㗎咋，又深邪，一堆 Cason 下邊幾有 feel 你個拖板 ，very colourful，呢個係咪金草米啊？果然係老人家，佢嘅 battle station 喺呢度，理解不能啊！我對呢一個窗簾，我未見過絲質嘅窗，有啲似 Elsa 條裙。下個，我係煎皮貼啫。你好啊。Hi， 咁啊 Room 2阿波，好啊。先係呢個櫃，呢個櫃就擺啲雜物啊，掛下啲褸啊 Monkey 擺啲雜物。有個 Windon 喺度，果然係 Overwatch 玩家買一隻 Windon。床入邊好多雜物。會，古怪怪喎，佢凸起得。瞓喺張4070 Ti Super 後面。點解咧？好意頭啊！震住我個頭。咁啊，
招財啊，招財。真係好跟住就熱頭。係酒，酒需要有露營必須酒。 Jack Daniel 跟住就係係 laptop，跟住我張舊滑雪墊啦，跟住新嘅煎皮滑雪墊一張，係哇啦，跟住就係電腦啦，mon 啦，兩個 mon 咁樣。有啲特別喎，幾舒服呢個就係我個煎皮好耐之前 X-Ray Pad 煎皮 version 嘅 mouse pad 啊，好少人有啊，啊，仲有呢個 boiler，幾舒服。呢個 boiler 係點解波乸喺間房度咧？喂，你好危險喎！你個波乸喺間房度，仲要喺張紙巾隔離，你一着火就嘣咁噶咯喎。中央暖氣。希望佢唔好漏水，因為部電腦喺隔後面嘅啫。咁點解你要擺喺下邊咧？冇其他位咩？吓 Rage Bait 嚟喎。右邊呢個這是什麼東西？滅火筒啊！跟住要啦，要滅火筒啦。咁有部4070 Ti Super， 跟住叻啦，估你。哇，單一曲啊 ，No judging but you。跟住有啲 dynamic 嘅，係後家圖嘅一支 dynamic。Dynamic 啊，仲幾好有個電腦仔喺呢度，幾多部電腦啊？你有？大概就係咁樣啦。幾好啊！ You are welcome。間房唔自己唔大，但係佢嗰個位啊放得好好啊。介紹已經係值11分啦。我覺得呢一個係業界嘅準則。如果我哋有第二集嘅話，大家都可以模仿下佢。11 out of 10。Ho L Moon 佢話米八響呢間房活動都有少少困難。兔大哥不在乎天長地久，只在乎層機大哥。哦，OK。招財進寶，身體健康，學業進步。學生仔喎、學生仔已經米八，好黃好黃，對眼啊唔係好舒服。POV You live in Mexico 嗰啲美劇咧，一影墨西哥嗰一邊咧，就會就咁加個黃色 filter 上去 ，exactly 就係呢一種感覺。我頂你個肺！係好，咦？按摩嘅啫，肌肉按摩棒，肌肉按摩棒。下個 Raphael 好。睇一睇先，靚凳仔喎，衰鬼啊！有啲咩啊？有好多書啦，呢個應該漫畫嚟嘅，有咩分咩分？有個杯，莫非呢個係傳說中我哋第一個煎皮杯麵？我記得有一次我哋翻咗香港，去咗一個合味道嘅 event，然之後佢有得整自己嘅風味嘅杯麵，送咗俾觀眾們嘅。Raphael 就係其中一個啦。哇，靚到啊！部機全白簡約風。哇！上邊仲有收納啊！佢個樓底有幾高啊？已經有聊天室嘅兄弟們問緊屋企要唔要養狗噶啦。10 out of 10，炫富成功。Patrick， 哇，好危險喎、兄弟！哇，但係個 keyboard 會，OK。哇，好危險喎！上面啲嘢好似就跌落嚟咁喎，同我間房係有得比嘅喎。第一個問題，其實我想問好耐噶啦，咁多位有呢一種 set up 嘅兄弟們呢，其實你哋係點樣面對屋企人㗎？個 PC 係完全散唔到熱㗎，你執到個 PC 幾靚都冇用啊，兄弟！呢個係咩嚟㗎？原來有啲咁嘅嘢㗎，即係有生痔瘡嘅話就要坐喺上面去避開掂到嗰個窿啊！我真係唔識喎，學到嘢喎。點解你哋會知？唔好再問啦，唔好再問啦！危險2分危險分扣咗8 out of 10，執嘢啦。Hi Chat，多謝收睇呢一條片。如果反應好嘅話，就再考慮做第2集啦。未來都會想做更加多呢啲搞笑片嘅，但係就未必食到演算法，所以就記得 check 下你 subscribe 咗呢個 channel 未啊？想睇更加多其他搞笑系列嘅話，可以撳而家畫面上面呢一條片。